各位香港朋友，大家好啊！咁我哋咧今日嚟到我哋海雅繽紛城啊！咁海雅繽紛城咧係今日正式開業嘅。咁香港嘅英皇咧，亦都係唯一響中山呢度進駐咗，係唯一呢度咧先至有嘅。咁有好多明星啊，都會買咗我哋海雅繽紛城，大家其實都知道㗎啦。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咁就可以聯繫翻我一齊帶你去了解一下我哋大陸點解呢個位置會咁受啲香港明星嘅歡迎。好，咁我哋而家嚟到我哋39方嘅樣板房啦，嗱，總價30零萬就可以攞低嘅啦。咁可以睇到呢個全部裝修都係帶俾你嘅。咁老實講啊，而家樓下個商場已經開咗業嘅啦，60萬方嘅超市。咁你話自己住嘅話，生活各方面都好便利嘅，同埋隔離咧就有個地鐵站，到時我哋翻香港直接坐地鐵，跟住去到口岸，完全冇問題嘅，十分之方便。咁如果話我唔想自己住，我要攞嚟投資出租，完全冇問題。對面60萬方商業超市喎，你人流唔使擔心啦，係咪先？租客各方面，而且啊每個月租咧，呢度而家均價都係每個月租到2000零蚊到3000蚊到都冇問題嘅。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聯繫我，我發啲詳細資料俾你。